嘅咩？我阿姨咧今日咧就送咗呢個嘅冇核荔枝啊，咁我哋今日一齊嚟睇下佢係咪真係冇核咁犀利咯喎！就係依一袋嘢啦，佢話咩一個100幾蚊，一盒100幾蚊喎，好貴嘅，咁我即係嚟試下佢啦。哇，好勁啊！好啦，跟住之後女仔以為我有冇核荔枝啊？嚟我而家就用呢把刀嚟切佢，睇下係咪真係冇核喎。我估佢應該係即係呢個牙嘅嘛，切佢，切佢。哎呀，真係冇核喎！唔係有啊，超級無敵細粒，嚴格嚟講都係冇核。我哋嚟試下佢甜唔甜啦。OK，我哋即係嚟試下呢個啦。都幾甜，荔枝味都幾濃，都幾好味嘅。佢呢個木核咧，雖然係真嘅喎，我都以為佢係嗰啲咩撞菇梨嗰啲 friend 嗰啲都係假，咁樣唔到係真嘅。咁我今集拍到呢度，有興趣嘅人可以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。